會啊！屌你老母閪！隻閪咁佢哋屌你老母閪啊！2比2啦，有錯啦。好啦，而家組織啊，黃衫冇交上嚟，左邊阿幾一下傳上俾阿蘇，阿蘇攞到啊。好啦，而家都落底線睇中間 Michael 俾到後邊金龍上緊嚟啊，好啦，放翻慢線，睇後邊有文邦，睇下幾上緊嚟，但係佢唔俾我而家拖落底線。好啦 ，Michael 攞住個波，試下組織，後邊阿表哥一路防住佢啊。好啦，佢而家攞到。哎呀，慘唔得入去啊！咦，的神就繼續攞到，不過都係喺前面糾纏緊。阿豆解唔到位啊！好啦，阿蘇而家攞翻個波俾右邊 ，Ricky， 好啦，阿 B 吸兩吸，出唔出到？出到，角球啊！但你閂咗個波出界，角球啊！好啦，睇下呢個角球點啊！阿 B 就開啊，企咗幾個啊？阿蘇，阿權拉拉扯扯啊！好啦，好啦，一腳斬出啦，難地批到啊！好啦，後面的神攞唔到，攞翻喎。好啦，慢慢再做過。阿幾而家射一腳斬出去。好啦，龍門攞到，哎呀，彈未啊！好啦。小豆一下解圍，好，而家繼續係黃沙嘅波，繼續喺後場慢慢組織啊！好啦，阿幾睇下佢會斬上去噶啦！好啦，前面金龍攞唔到啊，又係俾人解圍啊！好，黃衫嘅教育級，好啦 ，Michael 而家攞住個波，睇下有冇人幫佢。好啦，話右手邊好通透啊！阿江仔一下斬上去，佢。
冇人接應啊！蘇離遲一步啊！而家黑衫咧換咗基哥手龍門嘅，咁啊黃衫咧阿健咧就過咗嗰邊幫手啦。好啦，基哥似乎都會大腳斬上去啦，睇下係咪先？係啦，一下斬咗上去，阿張攞唔到嘅，好，但係後邊阿幾包晒啦。好啦，阿蘇而家一下放俾阿金紅啦。好啦，睇下推唔推到落去啦。基哥好彩一腳解圍啊！好啦，冇人啦 ，Marco 繼續攞住個波，睇下會唔會俾左手邊？唔會喎，直射埋去。哎呀，差咗少少出界。繼續打4-3嘅攻勢啦。小哥攞住個波而家。後面想慢慢組織上去啊！好啦，咦，交得靚啊！小豆而家攞住個波，會唔會自己一過去咧？好啦，前面3個行咗，好，江仔已經行到啦。阿 B 亦都翻嚟守到個波。好啦，而家轉守為攻啦，到而家黃衫，阿蘇推落去，會唔會推埋落去？會啊！好啦，睇下出定射啦，交出嚟 ，Michael， 哎呀，嚟遲一步啊，浪一浪，俾阿蘭尼封到啊！好啦，權而家攞住個波，拖翻上嚟啦，好。而家小豆喺呢邊再組織，阿張睇下出唔出得球靚俾 Level， 哇 ！Level 諗住有啦，好彩江仔喺空門之前啊，一腳解圍啦。好啦，哇！如果呢球唔係江仔包到咧 ，Level 咧執豆咁執啊！好啦，阿張手榴彈戰術似乎抌入去啦，有冇人接應咧？冇喎。O.K. 好，的神攞住個波，而家交俾阿金紅啊！好啦，但係攞唔到啊！後邊 Marco 亦都攞翻個波。好啦 ，Michael，睇下會唔會交去右手邊的神守位？冇錯。好啦，一路拖下拖下，有兩隻喎。好，中間金紅冇人睇啊，蘇會唔會俾到佢咧？冇錯，已經俾翻的神喎。金紅試下扭個轉身，一個射，哇！表哥。係基哥嚟嘅，基哥龍門啱啱隻手攞到啊，但係未完啦 ，Marco 再射啊，基哥又救到啊，哇2年夠啦已經，好啦，小豆而家喺中間攞住個波啊，阿 B 一路拍住佢，好啦，好硬淨啊 B 哥，好，暫時仍然，好啦，阿滔交個波上去，但阿幾攞住咗，好啦，似乎黃衫嘅攻勢係多少少啦，而家 Michael 攞住個波。交俾啊 Michael，Marco 交俾 Michael， 而係的神射唔射啊？唔射啊！再吸一吸，空晒啊！哎呀，射歪咗啦！好啦，呢一球輕輕阿表嗰個腳尾生到個波啊，所以咧角球啦。咦？哦，唔係喎。真嘅，好啦，黑衫龍門球啦。好啦，黑衫變咗喺後邊展開攻勢啊！好啦，仲係拖慢。好啦，基哥會唔會一腳斬上去咧？好啦，基哥大腳上啊，中間有冇人接應啊？江仔攞晒啦，好。前面阿蘇想黐落嚟啊，後邊長仔壓住佢好，仍然阿的神仍然 hold 住個波 ，Marco 似乎係啦，交俾阿 B 啦。好啦，右手邊推進啦喎，前面阿權而家行住佢 ，Marco 試啊，做唔到 1-2， 好，阿蘇喺禁區頂攞住個波，好一個轉身射唔射到啊？射唔到啊，交翻俾中場啊 ，Marco 斬入去啦，高出啦。似乎好難做到入去啊！似乎都係啲外圍射波好啦，咦黑衫好快啊！交咗個波上嚟，想快攻啊，就交俾小豆，但係唔成功。哇！阿權啊，射得啦！好啦，呢球證係俾得益嘅，好啦 ，Marco 入咗去就對住4個3-2啦。
咗啦，阿三睇住啦，阿健會唔會俾人笠死咧？唉，好彩有意識啊！好啦，我而家後邊黃衫開咗個波上嚟啦，的神喺左路，壓住攻勢，好一下交俾金航，金航拖落底線啦，睇下推唔去到，追到喎！好啦，大個文幫佢咧，阿蘇燕偉啊，但係似乎表哥掹得好實啊！好啦，拖翻出嚟先，而家的神喺中場攞住個波，好拖翻俾 Michael 想交俾 Marco， 但係唔成功啊！小豆而家攞翻住個波，交俾阿張，但係似乎黑衫冇乜人喺上面，可能阿健過咗對面幫手走龍門啊！暫時而家黑衫似乎都係未係好組織得到啊！好啦，阿濤而家交俾阿 Michael， 阿小豆交翻俾蘭尼，睇下點斬啦！而家黑衫都係似乎咧集中咗斬上去俾阿小豆同埋阿 Neville 去試下咁樣啦。好啦。咁但係仲未完啫喎！哎呀，阿健呢個波咧就心急咗少少啦。好啦，黃色衫領先緊咧，可以慢慢嚟都得。好，喺左路慢慢推進啦。的神而家攞住個波望左望右，暫時未入幫佢交俾金。好啦，然而鋪住個波益自己去喎。好啦，推過咗阿長仔，好啦。前面有難嚟啊！睇下會唔會俾一下？哎呀，表哥攞到，但係金紅繼續箍住個波，仍然係金紅救表哥啊！好啦，睇下過唔過到後面Michael幫緊你。哎呀，但係佢依然係甩得比較慢啲。的神過嚟幫手攞住先。好啦，又係長者防住，出唔出到突破重圍咧？仍然係出唔到啊！阿張而家攞住個波，好啦，俾阿濤。好啦，前面2打2啊！Neville 同阿張睇下可唔可以搞掂阿紀同埋阿光仔啦 ，Marco 而家鬥翻落去，mark 住阿濤嘅。好啦，而家3打3局面。好啦，阿張但係黑色衫仍然冇人去幫手喎。好啦，蘭尼而家喺中場落緊嚟啦，睇下會唔會斬先。哎呀，啲人翻晒嚟啦。好啦，好個波輾轉而家落到去黃衫後場右路。阿 B 哥而家攞住個波，慢慢推，試下交俾阿蘇。阿蘇一個轉身，哎呀，入唔到去，跟住後邊應該有阿 B 幫翻你手。好啦，禁區入邊冇乜人啦，阿 B 會唔會自己嚟啦？喂，一下冷箭啊！啊，基哥擋到嘅。好啦，小豆解圍，阿張喺中場喺封翻住個波，睇下做唔做到個快攻啊！但係真係冇乜人幫到佢啊。係啦，咁啊拍兩拍甩咗，繼續都係黃衫波。好啦，黃衫而家交俾的神啊！好右路，會唔會自己去咧？1-2唔會啊！阿 B 哥一下交落去，哎呀！的神窒咗一步啊，爭一步，仍然撈到個波上嚟喎！翻路搞掂阿蘇，諗住後爭有啊，但係原來後爭係過人。係啦，最後補多腳4-2啊！黃衫繼續先。呢球贏賽啊！的神咧，即係能力啊，即係以為出界，繼續喺底線前流翻出嚟俾阿蘇，阿蘇福至心靈，一個斯丹轉身諗住打腳後腳射入，點知射波就掂呢度，扭過咗阿基哥再射。好啦，而家後邊策動攻勢，阿張攞住個波，交翻俾阿權啦。焗得比較緊啊！阿蘇啊咁就，似乎而家黑色衫唔係好組織到上去。好啦，而家交俾蘭尼想放一段，又係唔成功。好啦，又係黃衫 hold 住個波啦。好啦，慢慢推有光仔，好交俾阿 B。阿 B 而家攞住個好多選擇啦，中間好空啊 ！Michael 漏俾後邊阿金紅啊，射唔射啊？一級射啦，係咪射咧？阿張哇落腳好準啊！但係仍然金紅攞翻住個波俾 Michael 啊 ，Michael 而家 hold 住，好交落去，交唔交到？後邊成浸人啊！黑色衫好啦，又去到突擊嘅時候，2打2嘅時候啦，好啦，繼續試
小豆同埋 Level 後邊仲有阿濤喺後邊爆緊上嚟啊！好，小豆吸兩吸啲鬼，對方已經上晒嚟咯，翻晒嚟，小豆放唔放到？哇！一個扭手個扭咗入去，但係起唔到腳啊！金紅喺度逼得佢好緊啊！過到個角頭啫，冇辦法啦。2打2嘅時候放一下猶豫咧，咁就後邊黃色衫啊成村人咁啊翻上嚟。好啦，黑色衫角頭睇下可唔可以藉住呢個角頭攻勢咧，就追翻近啲嘅比數啊！阿高佬阿權咧亦都上埋去禁區頂咧，準備接應啦。好啦，阿濤斬個波上嚟幾好喎！阿蘇頂到嘅，好啦，的神咧死命咁追啊！哎呀，追唔到啦！黑色衫界位球，好啦，小豆埋去阿張幫手。好啦，阿蘇而家亦都埋緊去，得比較緊啊！好啦，阿長仔都上嚟幫手啊，但係哎呀交錯波啊 ！Michael 而家一個爆落去啦，3個打2個，好啦，究竟俾唔俾到咧？俾到落去 ，Michael 啊交俾阿蘇，空曬位打阿蘇，哎呀單刀橫傳就係呢一隻啦，諗住可以交俾阿蘇，但阿蘇唔啱，追唔到落去，嘥咗呢次機會啊！Michael 唔貪功，交咗俾右手邊，阿蘇又把握唔到，好啦，咁啊而家有個黑色衫喺後邊試下做啲攻勢啦，彈嚟斬去右手邊，阿濤攞住，但係你見到咧黑色衫前場咧真係冇乜人啊，得阿 Level 一個嘅啫，即係間唔時又搏下呢啲混亂啦，咁但係即係始終一個人即係喺前面咧做唔到啲乜嘢啦。好啦，但係呢球咧後面有少少危機啊！好，但係都冇問題。Marco 已經中場鋪翻住個波，交俾阿金紅就組織啦。好啦，前面4、5個人已經喺黑色衫後場啦。好，呢個都唔上啦，慢慢喺後邊猜住先。好，幾交上去俾阿蘇，阿蘇而家去咗左邊。Michael 同埋的神喺入邊啦，睇下邊個攞到啦！的神而家控住射佢啦，哇！基哥單手一托中楣再彈出啦，好啦，而家金紅落翻底線，交出嚟睇下蘇鬥一鬥，哎呀想射啊，但係甩咗腳啊！好啦，表哥鏟咗個波出大角頭啊！阿蘇呢球如果攞得好少少，可以即刻射咧又唔好啊！哇，表哥反應好快啊！諗住有㗎啦，單手托出，彈尾再彈出啊！唔講就一定入㗎啦。咁我哋而家見到咧後場咧 Level 一個咧就搏大霧㗎啦。好啦，斬出嚟，頂唔頂到啊？頂唔到喎。好啦，漏晒啦。好啦，果然係好急想俾阿張仔做上去嘅。好啦，但係咧。衫都係攞翻住個波，後邊黑色衫完全冇人咧。好啦，邊斬過去左手邊，好靚，交俾金紅一個 1-2，撞落去邊？有冇罰球啊？呢球仍然球證未吹啊，俾個得益啊！係啦，繼續喺後邊繼續啊，斬出嚟啊！哎呀，好啦，小豆唔要命鏟咗個波出嚟啊！好啦。阿濤亦都解咗個圍出界角球啦！頭先咧睇下 VAR 咧，嗰球係咪一個犯規啊？好似係勾到阿蘇嘅，咁啊但係球證冇吹罰啦。咁啊本場係不設 VAR， 要睇 VAR 咧要翻屋企先睇到啦。好啦，斬個波出嚟，前面漏晒啊！喂，哎呀，的神想用手接喎，係啦，好明顯手球啊！好啦，黑色衫亦都係做呢啲快攻，不過太心急啦，2下未做到上去就已經斷咗纜啦。好啦，又係到黃色衫慢慢猜嘅時候，好啦，交過去安仔。好啦，交俾阿邊，阿邊射去啦，遠處有冇啊？哎呀，的神想用腳硬埋去啊，但係其實可能啲球咁可能好少少。阿 B 都想整翻球啦，好啦，咁喺後邊繼續，阿
濤而家喺後邊攞住個波，但係前場真係黑色衫唔係好夠人啊！而家得阿張一個係啦，有少少孤掌難鳴嘅感覺啊！好啦，交俾分嘅右手邊嗱，呢球人數多少少，希望做得好啲啦。哎呀，但係又甩球啦！啊，有少少泄氣啊！好啦，但係呢球又交得麻麻地喎，好彩阿邊 hold 翻住個波先，似乎阿邊咧就唔好急啊！喺側邊，好啦，哇，睇到好靚好通透啊！想交俾左邊，但係阿表哥清咗出嚟，但係繼續都係黃先生攻勢。好啦，再嚟過啦，阿 B 又係右手邊啊！好啦，交俾的神，難炒過咗喎。好啦，黑色衫有冇得做上去咧？好啦，小豆而家喺中間，一個對兩個，爆唔爆到啊？爆過咗光仔啦！好啦，一對住阿健啦，黑翻上隻右腳，俾出嚟，阿張搞掂佢咧，入波4-3，追翻一球啊！哇！呢球嘅組織係非常之靚啊！即係值得讚啊！小豆一下推過咗阿光仔，佢其實可以自己射，佢揾到個靚位，見到阿張中間空位仲靚，阿張亦都不負所望啊！追翻近啲嘅紀錄4-3啊！好啦，淨係領先一球嘅啫。好啦，好啦，阿 B 而家攞住個波，有補時5分鐘啊！好啦，咁黃色衫會唔會故意拖慢少少，拖埋去完場咧？黑色衫啊，梗係想再追近啲睇下會唔會打和啦。好啦，4-3，今次巴塞對國米啊！好啦，而家打中啦，球證有補時啊！好啦，而家先3個打2個，一下交去遠嘅，阿蘇攞住，真係喎，你受埋去啊！伏兵遠處有 Michael 啊，好靚啊！阿蘇咧呢球唔知佢想射定想交，不過唔緊要啦。Michael 喺遠處加多腳，5-3，啱啱嗰頭追近啲，一盆冷水淋落去，臨完場之前，黃色衫再將個比數拉開。好啦，黑衫唔等啦，開波啦。好，阿張喺後邊，睇下可唔可以做上去啦。小豆高翻船，好啦，小哥亦都喺後場攞住個波，似乎唔係好心急喎。阿濤而家攞住阿張，高翻轉同佢話好靚撞牆啊！我交去中間嘅小豆，小豆而家峨眉於頂，空晒射下咧，偏離咗少少啫，都係好嘅嘗試嚟啫。好啦，位到啦 ，Michael 似乎黃先生喺後邊猜佢話好啦，而家出到中間，阿 Michael 都唔快啦，慢慢嚟啦。好，但係金紅喺右手邊把聲走咗上，會唔會交到俾佢咧？交俾光仔先。好啦，阿 B 喺後邊都係可以幫手嘅，又一下斬上去，阿蘇攞唔攞到？望住個波，但係攞唔到啦，嘥咗啦呢球。最後2分鐘啊！好啦，阿表哥送上去攞住，而家喺後邊開咗出嚟，阿濤交俾小豆啊！好啦，小豆吸一吸，會唔會同 level 撞牆咧？角頭啊！幾同埋阿健都困到個波出界，孭住咗佢轉唔到身啊！呢黑色衫全部人啊，除咗守龍同阿基哥之外，差唔多全部上晒去啦，想搏翻一球啊！好啦，5-3嘅比數，斬得唔錯喎！好啦，遠處有冇人啦？小豆喺後邊，攞唔攞得翻？攞得翻嘅，好，繼
繼續 hold 住，仲係黑色3波啊！好，再嚟個斬上嚟，散到 B 哥，繼續角球啊！好啦，今次右路小島開個角球啦。好，斬出嚟一拳，插水式頂埋去啊！哎呀，歪咗啊！好，個波，慢流邊線啊！好啦，蘇都慢慢執啦。好啦，快啲啦！做乜事咧？究竟發生咩事咧？後邊啊，而家即係有人話開咗，有人未開啊！咁但係呢球咧，開咗未開都唔緊要啦。呢球啊，真係一個死球嚟㗎啦。OK， 偷雞唔到啊，黑色衫唔緊要，而家繼續，仲有最後好球證會唔會吹雞咧？阿姐未入嚟吹雞咧，前我哋都係諗住繼續㗎啦。好啦，阿健掟過去俾阿 B。哇！黑色衫一路而家壓翻住上面啦。如果佢早少少肯咁樣壓咧，個形勢又好唔同啊。好啦，哇！而家交俾阿 Level， 射唔射啊？哎呀，對正阿健嚟射，冇用啦。好啦，阿 Marco 而家攞住個波，好啦，交過嚟，右手邊有 Michael 可以幫佢啊，4個打2個啊。好啦，究竟呢球做唔做到咧？好啦，交俾阿 Michael 啊，走過嚟。好啦，而家吸一吸，翻轉頭射唔射去啊？交俾阿 Marco 射去啦。哎呀，射得太正啦！解圍而家阿張同阿 B 都一齊去攞波啊！阿張快少少，而家推翻個波後場，係未完嘅喎。好啦，好，試下拖翻出嚟睇下，可以出唔出到嚟啊？嗱，而家交俾阿權。好啦，阿權而家推前俾小豆啦。嗱，黑色衫藉住最尾呢度勢乘勝追擊，而家蘭尼攞住個波，會唔會交俾後面一套啊？冇人睇啊！哇！完全飲去射啦，逼！好5-4，好啦，追得再近啲嘅比數啦，好啦，場波亦都已經完場啦，多謝各位嘅收睇啊！呢個無信都仲要。